Hello， 大家好，我係 iPad 電腦神王。今日我哋玩 Switch Game X。我哋今日終於考完試咯，所以我今日就得閒嚟拍片啦。喂，Livio，跟住我講嘢。我今日唔玩啦，因為係啊，因為啲嘢做。唔係有啲嘢做啊，其實個原因係咁嘅，佢哋其實根本都唔陪我拍片嘅，所以我就自己拍啦，唯有。係咯，每次都唔想拍片。係啦，咁我哋開始啦，入去225，OK。我今日就嚟換咗呢個啦。唔係叫你哋安靜啲嘅咩？好，咁我哋就即刻 skip 去開始遊戲啦。好，大家，我哋而家入到 game 啦。我哋而家就有咩做啊？係咯，做玩家。仲講咩有咩做？黐到線。好，我哋入到去 Switch Game X 嘅正式遊戲啦。個 Glass Maker 唔係我，好可惜。咁呢，我哋今日玩 Switch Game X 嘅目的係，唔係我哋係我啊，因為佢哋冇玩。我今日玩 Switch Game X 嘅目的係贏。上次拍唔係係咯，上次拍直播嘅時候我哋冇贏到，因為我根本冇點專心去拍。但係今次呢，我一定會專心嘅，因為直播嗰陣時都有直到3個幾鐘嘅，其實都幾攰下嘅。下面係咩嚟㗎？跳落去先，係我跳唔到落去嘅喎，唔記得跳。邊個叫 VIP 啊？其實咧，紅燈嘅時候你再行多幾步都冇所謂嘅，但係只要唔好行得太遠。哇，咁樣都得。跟住我哋而家就喺度，好似喺度大頭。捉唔到我，你哋捉唔到我。我就特登停喺度。跟住。啦，捉唔捉我啊？哈哈。你哋睇下佢底褲。好啦 ，Frontman。係啊，邊個入咗去？邊個嚟㗎？好，咁我哋就直接 skip 去玩完遊戲啦。好，我哋而家玩完個鋪遊戲啦，暫時而家有160蚊。我要做交叉隊，因為交叉隊先係主角做嘅個隊，所以我唔要做圓圈隊。講嘢係咪廢話？咁我哋而家就行上去啦。打你！我話我要打你！我唔要 VIP， 冇 VIP allowed。應該唔會有人死嘅，正常嚟講應該得一個死嘅啫。你打唔到佢咧？快啲！我要打你！圍住喺度打啊嘛你哋！我要打死你！我未試過喺呢度打死過人嘅，我要打死 yes。跟住到我跑嘅時候啦，
到我跑走嘅時候，完啦。呢個就係我殺死嘅 HH8KH5658。佢睇到，如果佢有睇 YouTube， 佢睇到我嘅話，佢應該會好嬲喎。應該唔會啩？應該唔會睇啩佢，佢應該睇唔到嘅。咔嚓，睇住咯，圓圈咔嚓，圓圈咔嚓，圓圈咔嚓，我就一直撳到底睇下邊個，哎，圓圈。跳咗落去，暗鋪咧係要組隊嘅，就係呢個唔記得咗叫咩名啦。我想要自己一隊嘅，其實自己一隊可以即刻通關嘅，我就唔選隊伍啦。哎呀，我唔想要呢個隊伍。係啊，呢個隊唔可以自己一個。好啦，我個關啦已經輪到。好，咁我做咩好咧？我做第5啦，第5難啲。吓？點解要我做第4啊？我想做第5喎。個個人都普普通通得我唔一樣嘅啫喎。哇！Yes。第3。第4好似係轉陀螺啊，冇記錯。我咩都叻，呢度咩都叻，咩都打過。係喎，點解你冇？哦，我啱啱仲以為你咁樣係冇咗個號添。到我啦，轉陀螺。轉個圈先。哎呀，早知就等我嚟呢關啦！早知就等我嚟呢關啦！我識呢關好似 fish 啫嘛，係喎，我都未同你哋拍過 fish 喎。哎呀，唔好咁啦，我哋會死嘅。早知就等我嚟玩啦，你都唔識玩。喂，終點就喺前邊啦，快啲2、3。喂，仲咁開心？呢個樣仲咁開心？喂，我唔想因為你啊！我唔想因為你而我哋死啊！你睇下佢都想射啦，3。早知就俾我啦，我唔想輸啊！離開咗啦，離開咗咁就啱啦。唔識玩就應該下次唔好再玩啦。好，咁我同你跳舞啊！邊個想同我跳舞呢？睇下先。邊個想同我跳舞啊？Easy。好。
我哋翻咗去啦，有3個玩家俾人淘汰咗。好，咁今次都係睇下啦，我就咁樣轉嚟轉去，睇下邊個先。哎，又係圓圈啊！我就偏唔想行呢條線，我就自己行 VIP 線嚇。第3關好似係東居嘅嗰個。睇下先，係啊，係嗰個。中意玩呢個。點解每次都唔係我啊？其實我覺得呢首歌有問題，好似係出錯咗。好，收。喂，點解可以開門閂門咧？應該鎖咗就得啦。你唔好亂教我361號。我哋試下開住門睇下係點樣嘅，睇下點樣。你搞咩啊？細路，你搞咩啊？點解好似我開咗對門你就出去嘅？好似有啲騎呢喎。好，咁我停咗呢段片，我就直接 skip 去。大家，我竟然抽中咗456號啊！即係主角啊！好，但係你都會輸。好，但係唔緊要，我哋輸咗就輸咗，我唔希望輸。一嚿擘大口啊！所以呢，我啱啱應承咗大家跳去第3關嘅，咁我哋就跳去第3關啦，拜拜。好，咁大家，我哋已經通過咗呢關啦，好彩，我同 iPad 電腦同學咧啱啱好彩啊 Livio 啱啱加入咗遊戲啫，係啊，如果冇死咗，重玩嘅感覺都真係。啊 ，No players，喂，有冇搞錯啊？咩事幹啊 ？iPad 電腦同學，冇備備，交叉，係主角456。哎呀，同我提埋大家佢係主角456啊！下一關應該係打交嘅，係咩？係咪？唔係喎，唔係打交嘅。我係試過跳。係啊，都話啦，避開啲人，盡量唔好打交。啱啱就係因為打交而死。Edgar 睇下，Ultimate Sport。iPad 電腦，喂，iPad 電腦買夠我嘅。救命啊！我俾人打啊！邊你點樣上到去嘅？我想問 Livio 你點樣上到去嘅？係啊，你喺度喎。Livio 你點上去㗎？哦，係喎，呢度有樓梯。Hello Livio，我上去啦。哎呦，入嚟啊！大家冇打其他。可以用。喂！哇！邊個人打我啊？ Dare you to touch my friend？ 我守住嗰邊，你守住。做乜打我啊？我冇打到你啊！我你各守一邊。亂彩，我仲係6缺，我唔驚。I'm player 456。哦。Again。究竟有幾多人啊？究竟呢鋪有幾鋪啫？不如我哋今次做圓圈咯。圓圈。
Livio，我帶你行個 secret entrance 啊。係咪啊？係啊，你教訓我。行啦。喂，封咗嘅？啊！誒加要 mess it up。唔緊要，Livio 我帶你嚟啊，我哋去探啦，點解？探世界。嚇！佢會聽落。佢自己 teleport 嘅。耶！下一個 game 係咩？上堂探世界。下一個 game 係咩？下一個 game 好似係 Rock Paper Scissors。好，咁大家 No！一家人同我一齊。唔可以揀嘅。如果我同你一齊，我哋就兩個一定有一個死。好，咁大家睇下我會同邊個？哇！好彩唔係同你一齊啫。Rock Paper Scissors，兩隻手都揀，兩隻手都揀。OK。Paper。係。收走邊個？梗係收走剪啦。耶！我贏咗。太啊！係我幫你揀噶喎，大佬。No！支出。收走咩好咧？我收走剪，唉，我輸咗。但係冇乜機會會中咯，我想講。唔好話俾我聽中啊，好彩。哎呀！紙同埋揼。No！一個 no，一個 no。啊，好彩啊！啊！我梗係收到紙啦！你去死啊！你一定要啊！抽中！抽中咗啊！第一邊就贏咗啦！贏咗啦！揾你先，我見到你啊！誒，兩個都一樣喎，梗係收走。你收走咗啦！哎呀，我傻啦！哎呀，我呢度睇到㗎，你可能會死嘅。但係你就輸咗，好似一次定兩次，你就一定死嘅。好。Oh crap！邊個打我 pat pat 啊？呢份 No！一半一半啊！而家睇你運氣啦。我上次玩 Rock Paper Scissors Shoot 就係死喺呢度啦。唉，死咗啦。好真啊 I'm sorry, Livio。呢個我冇錯。傻仔，到0秒你會自動死嘅。喂呀！垃圾機。得啦，而家場上得返我一個，我真係好傷心啊！冇晒啲朋友啦，已經。你啱啱唔係復活咗嘅咩？同埋，我係啊，因為冇電而死。我戴晒金面罩噶啦喎，喵！好似冇咩用。喵喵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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應該陣間如果玻璃橋嘅話，我應該都有機會可以復活嘅，我記得，因為好似280蚊就夠啦，定要300幾蚊先夠。11名玩家淘汰，玩家唔係玩家，增加120蚊。Livio 你撐唔撐我 ？Livio 你撐唔撐我啊？撐。呢份你撐唔撐我？撐關。下一關應該係玻璃橋嘅，冇記錯。睇先。死啦！下一關真係玻璃橋啊！我唔想要做玻璃橋，因為我玻璃橋一次勝利都冇。
真係好真玻璃橋，唔係普通真，係超真。唉，但係每一關都一定有玻璃橋㗎啦 ，glass。希望有人買個通行證啦。唉，邊個跳先啊？邊個夠膽跳啊？呢？前鋒幫忙。Glasses。開始。邊個敢跳啊？有人自廢。邊個咁跳啊？得1分鐘跳㗎咋？啊！竟然啱！邊個咁跳啊？係456。Oh my！ 仲有冇人咁跳啊？唔係我哋就會死㗎啦。哦。嚇！我啱啱好似聽到 YouTube 講粗口啊 ，Livio 啊。邊個咁跳啊？我哋起碼應該死晒㗎喎，全部人。哦。去。走了。爸爸可唔可以借你把出俾我？嚇？可唔可以借你把出俾我？冇啦，我死咗啦！唉，我死咗啦！大家，我好傷心啊！我死咗啦！456死咗。Frontman 話有，我梗係要聽佢講嘢啦！我點解好似覺得佢呃人，跟住揀咗咗喎啊！咁好啦，大家今日我嘅影片就到此結束啦，我哋下集再見。嚇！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嗯？係喎，要唔要佢哋介紹翻呢？Hello。啊！你話我哋下集再見啦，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你講我哋下集再見，我哋下集再見。你點解搞到亂晒龍啦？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